你好啊，馬仔。之前你係講嗰啲酒店啊，講過一啲人哋屋企啊，或者住喺啲荒郊嘅村屋啊嘅人咧，即係可能都會有嗰啲遭遇咁樣啦。今次你係同交通工具有關係咪？係啊，因為我舅父咧就係揸的士嘅，咁佢就有好多朋友咧有啲特別嘅經歷啦，咁樣佢哋通常係啊，啲行家通常就會即係約埋一齊。喺度一齊食飯啊咁樣，嗰陣時就開始講佢哋嗰啲遭遇咁樣咯。哦，我都記得咧，即係咧你講開又講咧，因為咧我平時收得夜咧，我都會咧即係 call 的士啊。跟住咧都會有一個咧慣常光顧開嘅，因為即係好似感覺好啲，即係好傾啲啊嘛。係啊，同埋又好似佢車開你又唔會話即係特別驚咁樣，好放心咁樣。不過即係佢都有講過一個經歷俾我聽，不過我哋聽咗你嗰個經歷，睇下一陣有冇時間我講下我嗰個故事俾大家聽好唔好？好，你第一個故事係點樣噶？其實呢個都唔係都係一個故事啦。咁咧其實係佢個朋友啦。咁咧就喺差唔多凌晨嘅時分嚟嘅，差唔多2-3點噶啦。咁咧就有喺長沙灣附近嗰度就上車咁樣，咁就話去墳場嗰邊啦。咁跟住就佢都唔為意嘅。咁就上咗去啦，咁基本上佢都係一個好實在嘅人嘅，咁佢嚟講，咁跟住就去到個墳場咧就落車，咁就俾咗錢佢就走，跟住於是個的士咧就即係一收咗啲錢，跟住咧就擰住面睇下啦，係陰司紙嚟嘅，咁跟住就再擰翻轉面望個乘客咧，就冇開過道門嘅。道門係冇開過冇聲嘅，因為已經唔見咗人咯。咁呢個就係一個即係一個經歷，其實都唔止一次嘅，即係好多人，佢哋好多嘅叫咩行家都係試過呢啲咁樣嘅情況咁咯。即係收到陰司紙，係啦，成日都係咁樣。咁但係如果下次有人夜媽媽真係話再去嗰啲地方，佢哋會唔會選擇即係盡量遠距啊咁樣定點樣啊？但係我覺得佢哋應該唔可以，因為佢唔可以拒載噶嘛，係咪啊？即係有陣時可能覺得古怪都算啦，快手搞掂佢。因為我覺得佢係好真嘅，即係佢係真人嚟嘅。咁佢哋就冇為意，覺得都冇理由唔載佢嘅，即係咁咯。呢個就係同我之前咧聽即係嗰位司機同我講嘅故事嚟嘅，即係好似嘅就係類似嘅嘢，但係就唔係去墳場。咁咧去邊？咁講開又講，咁我講落去啦。好啊。咁就係咧其實我費事開邊一區啦吓。係。咁總之有陣時咧啲的士司機夜晚咧都會去一啲的士站嗰度等客。係啊，即係唔一定係夜晚嘅，但係嗰日發生嘅事就係一個夜晚嚟嘅。咁佢咧就喺一個嘅地鐵站嗰度等客。咁我唔講邊個地鐵站，因為出邊咧就有個的士站嘅。咁啊佢同埋佢哋可以去廁所啊咁樣。咁佢喺度等客啦，咁啊水靜河飛嘅所謂。咁啊突然間即係嗰陣時候好似唔知都11-12點嗰啲時間嚟噶啦，即係仲有地鐵嘅。咁佢咧就接到個乘客，女仔嚟嘅，長頭髮，咁啊冇特登留意佢咩樣咁樣，佢就話去翻嗰一區嘅一個船廠嗰度，咁咧因為嗰一區嘅船廠嗰邊咧其實係比較偏僻嘅，雖然喺同一區，但係咧行過去就好遠嘅，所以要搭的士嘅。咁有陣時咧佢個司機咧就話咁夜去船廠嘅咧，心諗好奇怪啊，唔通即係有 party 咁，有陣時咧約咗男仔咯，即係啦，有陣時咧會有啲人上船開 party，即係出海咁樣。咁車完一個客上咗去，個女仔上咗去之後啦，咁佢就收錢之後咧佢即係就咁遞手擰住面收錢，跟住咧佢係抌低咗抌低啲錢，就好似就要找錢，但係佢都冇收到就走咗啦，即係好快咁樣，睇唔到佢點樣走咗，但係有開門嘅，跟住就嘣咁走咗，跟住覺得咁好嘅咁樣，好啦，跟住揸車咁翻去嗰個地鐵站嗰度，又接到個乘客，又係女仔嚟嘅，又係長頭髮嘅，咁即係呢個就係個司機嘅印象，因為佢有陣時望到後鏡，有陣時睇得唔係好清楚咁樣呢個夜晚。咁再去同一個地方心諗真係唔通就開 party， 哇咁多人去咁樣，好再去落車，又係好似案件重演咁樣，又係俾咗錢佢，跟住咧就冇走到就走咗，跟住好啦，好奇怪啦，咁樣揸車走，咁翻到去睇翻嗰啲錢，
咦，點解會變咗做陰司紙嘅？跟住佢哋再諗起，究竟嗰個船廠係咩嚟嘅咧？原來即係 check 翻嗰個船廠咧，其實即係如果開咗名嘅，大家可能即係因為都上網睇過，其實嗰個船廠係真係荒廢咗好多年，即係冇人。咁就曾經係有鬧鬼嘅傳聞出現，亦都曾經咧有好多年青人去嗰度探險之後咧，就發生咗啲奇怪事，即係搞到有啲神志不清咁樣嘅。跟住佢就會覺得哇，原來即係會唔會真係咁啱咧咁樣，同埋點解會有啲陰司紙嘅咧？即係呢個就大家自己諗。所以同你嗰個係有少少似嘅，不過可能個地點咧就唔同咁樣咯。可能有啲司機而家聽緊，可能都聽過噶咁樣，即係佢哋可能都覺得唔出奇咁樣，我唔知啊。係啦，咁但係呢個就我聽翻嚟，但係我都打咗個冷震聽嘅時候，因為嗰陣時我都搭的士噶嘛，係啦，即係個司機講俾我聽嘅時候就係咁樣啦。你嗰啲咧同交通工具有關係咪？仲有即係佢啲的士嘅朋友仲有嘅，咁咧有一個咧就係佢揸的士啦，咁深夜咧就去到個高速公路嗰度咁樣。咁後邊嗰架車咧就打燈示意佢即係要爬頭啦咁樣，咁佢就唔俾佢爬頭嘅，仲諗住即係同佢即係阻一阻佢咁樣啦。即係嗰個即係發生事件嗰個司機。係啦，咁後邊嗰架車咧就唔理，就 cut 線咁樣，即係過咗佢頭。好危險啊！呢啲嘢千祈唔好做啊！咁跟住之後佢去架車去到佢前面。咁咧係一架紙紮嘅車嚟嘅咯，哇！係啊，夜晚係啊，好癲啊，係啊，就係咁啦，即係成個故事就係咁，但係無啦啦喺高速公路，跟住佢就剎車，然後就即刻撞咗埋牆嗰度咯。但係佢冇事嘅個人，佢冇事，咁佢講翻件事出嚟嘛。咁佢即係佢冇受傷嗰啲嘢嘅，冇受傷，但係純粹係見到架紙紮車就即刻嚇到撞埋牆咁咯。我諗都幾恐怖，無啦啦有架紙紮車喺你前面行。有冇喺邊區啊？喺東區嗰邊啦。東區嗰邊，哇！即係東區嗰條高速公路，即係隧道一出嗰條。哇！真係。咁仲有啲咩其他啲即係司機遇到嗰啲古靈精怪嘢咧？司機咧就咁講下小巴啦，其實小巴同的士都係即係成日夜晚喺度行啲路啦咁樣。咁咧佢就有一個朋友咧就係有一日都係即係差唔多2-3點啊，嗰啲紅色嗰啲 van 咧，咁就本身成車客噶嘛，咁啊逐個落啦咁樣，落剩最後幾個咁樣，咁第尾二嗰個又落完啦，俾完錢啊咁樣。跟住就到最尾嗰個，咁就問個司機啦，喂，即係佢落咗3個嘅，最尾嗰3個啦，咁落完之後佢就問，喂，司機啊，頭先你做乜開門嘅咁樣？咁佢話唔係頭先落咗個客啊嘛，咁啊冇喎，頭先冇客喎咁樣。跟住之後佢就即係又係睇下啲錢啦，原來佢又係收咗啲陰司紙咯，即係發現嗰啲亦都好中意俾啲陰司紙人，即係好中意搭車周圍走咁樣。係啊，呢個我都聽過。呢個你又聽過？即係有啲類似嘢咯。我唔記得咗，但我唔記得聽邊個朋友講，即係話有條公路啦，就交通黑點又成日發生車禍嘅，係4個字嘅，嗰條公路好長嘅，去荃灣嗰邊咁樣嘅，即係跟住咧就話好多人截車啊，同埋落車嘅喺嗰度，即係你應該估到喺邊一度？我知有，你大概估到講呢條路咁樣，咁就話有好多呢啲情況，咁啊有小巴司機就話，如果有人喺嗰度截車咧，就真係。即係未必會真係咁啱睇到佢哋，就即係會借啲嘢，係啦，即係當睇唔到咁。係啦，因為佢話即係有啲人就話，其實佢哋周不時都遇到一啲即係見到一啲咁嘅情況嘅一啲即係夜晚嘅交通公路上面。不過可能有陣時眼不見啊，視為即係唔應該話眼見到扮睇唔到啊，視為乾淨咁樣嗰啲咯。即係總之就唔好主動去接觸佢哋啊咁樣咯。我唔知係咪聽你講定係聽到有一次咧，我聽人講咧就係話。去到嗰個公路嗰度，係咁咧，跟住就夜晚嚟嘅，係咁就發現即係有架車，佢有架車好似炒咗咁樣嘅，咁但係側邊咧就有好多
好多人喺度行緊，即係喺條公路嗰度行緊咧。但係嗰架車咧，即係私家車嚟嘅，即係炒咗個價就咁，但係就無啦啦，即係嗰係好唔正常地有好大班人喺嗰個公路上面行緊咯。咁佢就喺個巴士上面嘅，即係但係即係其實嗰個係夜晚嘅一個時間嚟嘅，所以係好唔正常咯。嗰度嗰個情況就總之呢啲都係解釋唔到啦。係啊，即係 touch wood 啦，希望即係自己都冇咩啦。即係總之就大家即係有啲人就話見到啊，還見唔到啦咁樣。總之就冇俾佢知道你見到佢咁樣咯。係啊，有啲人亦有咁嘅說法咁樣咯。咁有冇啲咩古靈精怪嘢啊？有嘅，都係因為我舅父去講開啦。咁我舅母咧，佢就係住喺汕尾嘅。咁汕尾即係潮州嗰邊啊？其實汕尾係邊咧？我都唔係好知。汕頭嘅尾咯，係咯。我估啊，應該係。咁咧，咁汕尾嗰度咧就有個朋友係即係做加油站嘅。咁就有一日就夜晚啦，有架車走入嚟加油咁樣。咁俾咗啲錢佢啦，咁佢又去加油。咁加完油咧，翻轉頭俾啲錢嗰個老細嗰陣時咧，即係咁佢員工嚟咁樣入完油，跟住攞啲錢咪俾嗰個老細咯。咁個老細話：你做乜收啲陰司紙啊？咁樣。咁你即係點係咩？做咩無啦啦一紮陰司紙咁樣？跟住佢翻轉頭望咧，咁咧就發現成地下都係油咯。即係頭先佢入嗰啲油咧係跌咗喺地下嘅。咁然後嗰架車咧就係紙紮車嚟嘅咯。即係佢其實後尾估係紙紮車定係唔係啊？佢直情見到㗎紙紮車。但佢入嗰陣時就見唔到㗎啦。佢入嗰陣時係普通車嚟嘅，係正常車。走嗰陣時見到佢就係紙紮車。係啦，即係佢知道嗰啲係陰司紙之後，擰住面望嗰架車咧，就已經係嗰架已經係紙紮車，同埋成地下都係油咁咯。即係入唔到嘅。咁之後點算啊？佢哋跟住有冇做啲 follow up 嘅嘢啊？跟住就冇啦，我就唔知個故事係點嘅，即係佢呢個佢就講到呢一度。即係佢見過一次嘅。係啊。呢啲真係全部同交通有關。不過即係大家又唔好話即係太過驚惶失措嘅，即係呢啲即係如果有聽開嘅，任何情況下即係當睇唔到都有機會啊！即係有好多唔同情況下都會接觸到咁樣嘅，即係根據即係啲嘉賓分享嘅故事咁樣。咁啊，全部都係同紙紮車啊，同陰司紙有關咁樣。同埋係啊，仲有嘅。咁佢咧就係即係有一個故事，就係佢個朋友嘅，直情佢朋友係佢個老婆死咗啦咁樣，咁就娶咗個新嘅老婆。咁有一排咧，就佢老婆咧洗完碗之後咧，第二日起身嘅時候咧，就成地都係碗，即係啲即係餐具啊，全部都跌晒落地下啦咁樣。係打爛晒咁樣。唔係，周圍放啫，就唔係打爛晒嘅。即係有人擺過晒啲位啊嘛。明明執好晒啦，咁樣地下咧就無啦啦就擺咗周地都係咁樣。咁咧突然間佢覺得好奇怪咁樣，咁就突然間咧有一晚咁樣停電喎，咁佢咧就點蠟燭啦，走去咁一點咧就發現咗有個佢以前個老婆個樣喺度，即係佢以前個老婆喺度咯，即係佢死咗嗰個係啦，佢死咗個老婆喺度，咁於是咧就佢即刻嗰隻鬼咧就即刻吹熄佢個蠟燭咯。哇！係啊，跟住吹熄咗，一點就見到個人係啦，見到跟住佢係吹熄咗，係佢因為佢知佢見到佢就即刻吹熄佢個蠟燭咁樣。咁跟住第二日就起身嘅時候咧，就無啦啦周身都瘀晒咯。即係佢係即係俾人搣瘀嗰啲咁樣嘅瘀法。係個老公啊，即係你個朋友啊，定係還是係個新？係個新嘅老婆係中咯。即係即係佢解釋翻咧，就應該係佢個舊老婆咧，就唔睇唔過眼，即係佢個新老婆咁咧，跟住即係要整蠱佢啊咁樣咯。咁啊之後就冇再整蠱佢啦。跟住之後都佢應該都揾師傅啊嗰啲咁樣，跟住就搞掂咗啦。到最後就冇再發生咁咯。明白，即係呢一個
即係不幸嘅事情咁樣啦。咁佢而家都冇嘢啦，即係之後就係啦，依家冇事啦咁樣。明白。咁今日咧就分享咗好多，即係同交通有關嘅，同埋最尾有一個，即係我覺得係幾有少少所謂嘅咩電影情節嗰啲。係啊，即係無啦啦佢點蠟燭佢會出現，跟住又吹熄佢。哇！我覺得好奇怪呢啲。呢個真係即係講真，即係姑勿論唔好話似唔似電影情節，但係聽落去個情況係都幾驚咁。咁今日咧就唔該晒馬仔你嘅分享啦。我知道你仲有好多咧即係故事想同大家分享嘅，咁歡迎你下次再嚟嘅。好啊。我有一個朋友咁，佢就係即係讀 video 嘅，即係剪下片啊啲咁嘅嘢。係啊，咁佢啊做一個功課咁樣，咁係拍一個叫咩咧年尾 project 咁啦，即係大嘢啦。咁佢哋就揀咗個 topic 咧，就係同即係鬼魂有關嘅。咁就揾咗一個地方咧，係銅鑼灣，即係好出名嘅，即係撞鬼會見到鬼嘅地方。係咪嗰個我估嗱，我哋唔可以開名啦，不過我估下係咪話有狐仙嗰個啊？狐仙啊？咁我就唔知喎，佢就係話嗰個地方陰氣好重，有地牢咁樣嘅地方。喺商場入邊嘅。我呢個就真係唔知啦。個確實個地點喺邊度就，不過唔緊要，我都唔講得出嚟噶啦。係啦，好吓，咁跟住咧，咁佢就話咧，佢就約咗一班人啦，跟住再加埋嗰個師傅，有約個師傅一齊去嘅，咁就去個 topic 係鬼上身咁樣。咁佢就首先咧就佢 set 定個 cam 啦，咁係影住有一個聲稱有一個好容易上身嘅一個人。咁似嗰啲收費電視嗰個靈異節目做嗰啲嘢，揾鬼上身啊啲咁。好，跟住佢就要拍低佢睇下會唔會拍到啲鬼魂啊之類咁樣。咁個師傅就喺度做一輪法事咁啦。咁咧就請隻鬼上佢個身嗰度。咁就點知係就請到嘅，即刻就請到。咁佢咧本身個人好弱，好瘦弱咁樣噶嘛。咁一上咗身之後咧，就即刻態度唔同咗嘅。即係佢我呢個朋友係 camman 嚟噶嘛，即係揸機嘅。咁咧佢就話佢真係覺得佢人唔同咗嘅，即係唔知佢咪扮嘢定係咩啦，但係非常之即係好驚嘅。總之佢就算係你唔知佢係畫整蠱定係咩啦，咁但係做出嚟真係第二個人嚟嘅。係啊，真係第二個人嚟嘅，同埋嗰個眼神你見到佢係即係好惡嘅嗰隻鬼咁樣咧，凌厲咗突然間。係啦，跟住就講一開頭佢話有兩個階段嘅，一開頭咧就即係你唔係完全唔知佢講乜嘅咁樣啦。咁咧到咗第二即咁喺呢個時候個師傅又問佢一啲問題嘅。咁佢有答嘅，但係唔知佢講乜咁啦。即係好似講埋一嚿嘢咁樣，總之係聽唔明。咁但係應該淨係師傅先聽得明嘅啫。咁跟住再去到第二個階段咧，就係嗰隻鬼咧就會講啲單字啊，即係譬如我咩，即係我跟住咦人民咁啦，跟住之後即係類似咁樣斷斷續續講一啲單字出嚟。咁咧去到一個位咧，佢係突然間係好似就嚟頂唔順啊，個樣好辛苦啊咁樣咧。咁個師傅就話：喂，佢唔得啦，咁樣要即刻請走佢啦咁樣。咁跟住就請走咗佢咯。咁我呢個朋友咧就勁驚，因為你知啊，佢又要揸住個機咁。佢唔知會中間會發生啲咩事啦，究竟嗰隻嘢會唔會衝埋嚟，或者係即係發生啲咩事？即係有啲即係反而玩大咗咁樣，又唔可以震喎。係。咁咧，跟住佢話佢就勁驚嘅咁樣。咁我覺得即係唔知佢真定假啦，係扮定係咩啦？但係都應該會幾恐怖咯。即係你要去一個即係聲稱好猛鬼嘅地方，又會見到前面有個人係話上咗身喎咁樣。咁但係而家嗰條片拍出嚟，跟住點樣咧？佢咪跟住交咗功課咯，就係有冇攞特別高分功課？咁又唔知呢個就唔知。呢有機會都要問佢攞條片嚟睇下。好啊好啊，呢一個我覺得都值得大家去研究啊，去研究下或者即係好奇啊嘛，咁啊望一望咁樣咯。係啊。咁嗰個女仔事後請走咗之後，係咪即刻正常翻咁樣咧？嗰個男仔嚟嘅，即係俾人上身嗰個，係咪正常翻？事後正常翻噶，
即係事前同事後都係正常翻。嗰個人個感覺係好弱嘅，好似好虛弱咁樣嘅。本身個人即刻就啲眼神又變翻做好弱啊等等嘅嘢咯。係啊，明白。同埋把聲會變咗嘅咯。即係佢本來即係可能佢本來把聲溫柔，變咗突然間粗聲粗氣咁嗰啲咯。變咗第二個人嘅聲咁樣。淨聲都變埋。聲都變埋。咁呢一個都好難啊，如果要扮到。係啊。咁呢一個就係讀 video 嘅朋友仔嘅經歷啦。仲有啲你覺得好勁？我覺得有個佢係怪嘅，有一個都怪怪地嘅。咁有一間酒吧嘅開幕咁樣啦，有一個我朋友呢個酒吧個老細咧咁樣，佢就即係整咗啲雞同燒豬咁樣，咁就拜神啦，大家一齊拎出去酒吧喺香港咯。咁佢酒吧嗰度拜神，咁就拎晒啲嘢出嚟咁啊拜完之後咧就搬翻入廚房咁樣啦。咁啊廚房係近後樓梯嘅。咁佢就擺咗去廚房之後，走翻出去做嘢。咁做下，聽到啲聲，咁佢就走翻入去睇下咩事啊。因為唔見咗隻雞，佢就即係咩事咧咁樣。咁喺咁佢入到去廚房咧，就聽到後樓梯有啲聲，咁啊即刻走出去睇下咩事啦咁樣。咁佢出到去咧，就見到即係樓梯嗰度咧就有佢隻雞連埋個盤咧係凌空咁樣喺度喐下喐下，咁佢就好驚啦，即係有個隱形人拎住盤雞，係啦，咁佢就話，咁佢講咗個英文粗口咁樣，即係大嗌哇咁樣，即係講咗個英文粗口啦，跟住係啦，跟住之後咧，嗰個盤咧就即刻跌咗落地下咯，咁咧就。即係佢又覺得係咁即係應該係有嗰味嘢偷咗佢嗰隻雞啊！即係鬼鬼祟祟偷雞，係啦，偷雞俾佢發現咗咧，就即刻走啦咁樣咯。跟住當佢嗌見到即係咦，佢就知俾人發現咗咩事，咁俾人發現咗，即刻即係嗰啲叫咩氣抌咗自己啲贓物就自己走咗，係啊。類似咁樣咧，即係好似睇戲咁啊！呢一個就係呢個真係好似睇戲咁，同埋都係有啲得意嘅咯。呢個凌空偷雞係咯，咁佢又要驚你啊嘛！佢見到係俾你發現咗之後，佢又要驚你，又要掉咗隻雞走咗去咁樣。哇！我諗你呢個 friend 呢個經歷都幾難忘啊，定係啊？跟住我咁呢個 friend 見到之後，其實都係即係佢掉低咗之後，佢見到佢跌咗，佢都即刻飆走嘅，其實。佢都驚啊！咁之後就有冇再有啲偷竊事件啊？咁又冇喎，係嗰一次，係拜神嗰次啫。係啊，明白。呢一個唔識解釋啊。總之係咯，真係解釋唔到啊！如果佢見到佢凌空咁樣，點樣喐下就真係。佢事後有冇話啲重病啊之類嘅嘢？有呢個經歷之後，咁啊冇喎。即係好似平時咁啫，都冇特別。同埋佢話嗰個盤漂浮嘅時候咧，其實係喐下，即係佢行樓梯咯，即係個感覺似係嗰隻，即係一步一步咁落去。係啦，即係真係一步一步咁行嘅，就唔係飄走咁樣咯，即係唔係就咁飛走，係一步一步下嘅。明白。哇！呢一個都係奇怪啊，奇怪噶。咁有冇啲再古靈精怪啲啊？你啲幾個都幾古靈精怪嗰度。有古靈精怪嘅都有冇奇怪啊？都有啲得意嘅事，唔係得唔得意咧？其實就有一件真人真事啦，咁樣係頭先嗰啲全部都係真人真事。係啊，真人真事嚟噶，係我爸爸咧話俾我聽嘅，咁佢係警察嚟噶嘛，咁佢而家退咗休啦。佢就話嗰陣時咧喺其中一間差館啦，咁咧就有一個幫辦高級個沙展噶嘛，咁個幫辦咧就叫個唔俾個沙展出去行必，即係唔俾佢出去做嘢啊。咁但係嗰個沙展咧就話，即係佢係有一啲私人原因係好需要一定要出去做嘢嘅，即係要行街嘅。咁咧，但係因為佢做錯咗嘢嘅沙展做錯咗嘢，係唔俾佢出街，即係好似罰留堂咁啦，係啊，類似咁樣啦。咁咧佢就好唔開心，
個沙展，好唔開心咧，跟住就嗰一日就即刻吞槍自殺咁樣。即係咁大鑊。係啊，咁吞槍自殺之後咧，自此之後咧，就成日都有人喺個 canteen 嗰度咧，就見到呢個沙展喺嗰度食嘢咯。即係成日都無啦啦會出現咁樣咯。係咯，就係咁啦呢個。即係呢個就一直佢嗰度嘅傳聞嚟嘅，到而家都傳緊嘅。你爹哋有冇同你講以前嗰啲警察訓練學校啊，或者諸如此類啊，有冇啲咩奇怪嘢嗰啲有冇啦？呢個就冇喎，唔係我之前都有分享過嘅，呢度分享過嗰啲故事嘅都有，不過就即係再有新嘅我又冇喎。係啊，因為我以前聽講咧，即係好耐之前啦，有個訓練警察嘅地方咁樣啦，咁就即係都係聽翻嚟。佢就話有啲地方咧都傳過夜晚喺冇人即係冇人個人瞓晒覺嘅情況下，都有人操兵噶，有人喺度操噶。跟住咧，同埋咧，我哋平時見咧好多嗰啲執法人員咧，咁佢哋咪會簽簿嘅，係啊，即係巡邏去到一個地方簽簿，即係話俾你聽你巡咗啦咁樣噶嘛，即係去到嗰某個時間。咁咧佢哋話以前佢哋嘅訓練一部分咧都有巡邏呢個訓練。但其中簽簿嘅地方咧，就有個井，個井咧嗰度成日傳出啲喊聲嘅。點解咧？就話以前咧，男女警咧都可以一齊訓練嘅。咁啊，點知有一個嘅女警就同一個男嘅警察就有一啲嘅關係咁樣。跟住後尾咧就因為情嘅關係咧，個女警咧就。我唔係好記得係佢跳咗落去個井度定係俾人拱咗個井度，即係傳聞啫呢個。咁所以咧，每逢咧有人去到嗰個井簽簿，都聽到個女人喺度喊喺個井度傳出嚟嘅。如果個井好似係封咗嘅。哇！即係呢一個就係傳聞，你不妨可以問下你爹哋睇下有冇聽過呢啲咁嘅嘢。咁似精子嘅，佢係咪會爬出嚟嘅？咁啊唔知係應該又唔會咁樣嘅。不過咧就話每次行過都會，個井係封咗啲鐵絲網，即係封咗再加啲鐵絲網再封住咁樣。唔知而家仲有冇，同埋有冇呢件事其實都唔知。不過都係呢個都係傳聞咯，都係一啲嚟自一啲執法部門啊嘅人傳下咁話俾我聽咁樣嘅啫。咁我就係咯，可能你可以問下佢係咪真咯，或者可能係假嘅咧。可以問下佢嘅呢個係，同埋問下佢即係以往有冇話有啲咩情況係警察有啲咩禁忌啊，或者巡邏啊，會唔會遇過啲咩咧？因為咧，我記得咧以前咧有啲警察咧係有陣時啲山都要巡邏噶嘛，係啊，即係去啲夜晚去一啲艇嗰度咁簽簿啊，又成咁樣。佢哋話有陣時咧如果夜晚喺啲山度見到人咧，有陣時有啲人會佢哋會問清楚，譬如可能有幾個人一齊行必嘅，或者兩個人一齊行必，佢會問清楚你見唔見到前面有人先去問。因為佢話有啲情況就試過有人咧去問人攞身份證，但係另外一 partner 根本見唔到有人。即係譬如咁佢有冇俾身份證佢嘅？呢個唔知，但係就奇怪嘅。即係話成日見到一啲，譬如我同馬姐你行必啦，係啊，我話喂前面有個女人，不如去睇下佢身份證，跟住可能你就會話前邊冇人，佢哋就會明啦咁跟住，即係會周不時有呢啲咁嘅嘢，所以你不妨可以即係扒下咯，然後再同我哋啲聽眾分享下咁樣。好啊，咁今日咧就唔該晒馬姐你嘅分享先啦。咁我知你好多古靈精怪嘢，再上嚟冇問題嘅，好啊，多謝你，好。